今日去海濱棧道、沙頭角段，同埋去嗰個圖書館啊。呢度有好多健身設備啊！好啦，哇！咁快就到咗呢個海濱棧道啦。呢度係沙頭角段嘅。呢度嚟吹下海風，睇下海景，都幾爽嘅。今日天氣好曬啊！呢條就係海濱棧道沙頭角段啦。對面呢就係香港啦，呢度望到香港啲山啦。呢個就係燈塔圖書館啦。好。燈塔圖書館啊！燈塔圖書館，今日好熱。呢個咧唔得啊，壞咗。好啦，見到個白手魚，行埋影張相先。呢度就係鹽田中央公園啦。呢度有個沙頭角寶塔啊，唔知行唔行到過去？睇下行唔行到過去？隔咗條河啊，過唔到去喎。而家試下行去海鮮街。